提到一個宜連特嘅地方，大家唔知陌唔陌生？但係如果你最近聽新聞有留意到嘅呢，有一單喺哈之節發生嘅交通意外，一架5人車 U-turn 嘅時候，同迎面而來嘅車相撞，差唔多全車死晒，4兄弟姊妹加一個姐夫。有冇睇到呢單交通意外啊？就係宜連特呢個地方。你多啲睇新聞，你會更加知道點樣為馬來西亞唔同嘅地方去禱告。雖然你唔認識佢，但係神認識佢哋。所以我哋要關注時事嘅時候咧，我哋加入我哋嘅禱告，呢個係一個生命嘅學習。今日我哋咧會繼續我哋嘅全年嘅主題扎根。我哋今年嘅主題咧係向下扎根。咁由第一次同大家去分享嘅時候咧，都提到其實基督徒嘅生命嘅裏邊有好多唔同嘅方向咧嘅成長，都要去學習嚟去讓佢能夠深深嘅扎根。今日我將個主題咧放喺侍奉嘅方面，所以咧就定下咗一個主題：穩紮侍奉嘅根。基督徒嘅生命嘅裏邊，侍奉都係一個好重要嘅環節。究竟我哋嘅生命，即係一個基督徒嘅生命，點樣能夠可以咧喺唔同嘅層面裏邊咧，你去扎根、根深蒂固嘅生命？我哋今日咧專注咧喺侍奉嘅層面，你去思想一下。今日嘅經文咧，我相信大家一啲都唔陌生，好多唔同嘅場合培靈會、奮興會都會提過，而且好多時咧，我哋都會將個重點咧就放喺究竟約翰對彼得對耶穌回應嘅嗰個愛係咩嘢愛咧？咁樣嗱，咁咩愛都好啦，願意愛就好啦。侍奉喺基督徒嘅生命嘅裏邊係一個好重要嘅環節。咁咧有一個好日常嘅情景處境。一個家庭嘅裏邊，有一日咧，嗰個地下吹咗啲屋企嘅一啲東西吹咗落地，咁咧嗰啲細路仔行過嘅時候咧，望下繞圈走咗，第二個又繞圈又行咗，咁嗰樣嘢咧喺地下就好長嘅時間，然後咧終於媽媽就忍唔住就開聲。做咩？你哋見到都唔執起佢？咁小朋友點樣講啊？又唔係我整跌嘅，有冇聽過啊？係嘛？好普通嘅一個場景哦，都唔關我事，又唔係我整跌，做咩我要執啊？咁另外一個細路仔同樣都係咁嘅回應啊，係啊，又唔係我嘅，又唔係我整成咁嘅，因為我哋人好容易第一時間就會覺得都唔係我嘅責任，做咩要我做啊？咁媽媽咧就好氣憤啊，咁唔係我整咯。咁我又要執，因為你嗰樣嘢你始終唔執起佢就喺個地下嗰度阻住，係嘛？又或者係污糟咗，你始終都要處理嘅。好多時候有啲嘢冇人願意去做，最終邊個去做啊？唔抵得嗰個去做，睇唔過眼嗰個去做。你覺得呢個情景熟唔熟悉啊？喺屋企係咁樣，係咪啊？有時都係咁嘅嗬。嗰啲嘢個台面污糟邋遢，啲嘢擺喺度，你又唔做，我又唔做，最後嗰個就好抵唔住頸，然後好氣憤地去做，好激氣去做，仲要一路做一路點啊？暗沉沉，唔鬧都算好咯。你覺唔覺得呢啲嘅場景，其實原來喺教會都同樣嘅發生住？我哋講喺教會嘅裏邊有好多唔同嘅侍奉嘅崗位，但你有冇發覺？好多時候，有時弟兄姊妹係一個人兼住好多嘅崗位，咁你會點去睇呢？佢自己霸住嚟做啫，邊個叫佢做咁多咁？係咪啊？好少咁睇。相反，更加實際嘅原因就係冇辦法，因為冇人做，冇辦法咯。咁冇人做，啲嘢又要做，咁我做埋佢咯。呢個喺教會嘅裏邊係時常嘅發生，
咁點解咁多人唔願意去做呢？好多時候我哋嘅原因就係呢樣唔係我擅長嚟嘅，我唔熟悉，我冇咁嘅恩賜，甚至我冇咁嘅興趣。有啲咧就講得好熟練嘅，呢個唔係我嘅負擔，神冇俾呢一個意象我，所以我唔做。教會同屋企都一樣，一樣乜嘢呢？一樣係我哋嘅家。家我哋講啦，好熟悉㗎。侍奉咧喺教會嘅裏邊咧，絕對唔係一個陌生嘅題目，甚至係老生常談。我哋常常都講㗎，家人你喺家嘅裏邊，你有你嘅責任，你有你嘅角色，你就要擔起呢一啲唔同嘅大大小小嘅家務責任。所以我哋唔可以將所有嘅責任推喺某一小撮人嘅身上。你試想一下，一個家庭嘅裏邊，如果大大小小嘅事情都只係由媽媽嚟去承擔，佢會點？最終會發瘋㗎，真係乜都係佢喎，唔得嘅。所以一個家一個教會，如果我哋講我哋教會要發展要成長，好自然嗰頭家就多咗好多責任。你住一個50平米嘅房子，好細間，可能2個房、1個廳、1個廁所、1個廚房。你做起清潔佢上嚟，係咪比較簡單輕鬆啲？你話唔係啊，我一個人啫，我住好細啫，我住10平米啫，再細啲，我1個房1個廁所，再細啲。咁你家務係咪再簡單啲啊？但係你話唔係啊，我住崩架樓啊，我成間屋幾千尺嘅。咁你嘅家務又係咪自然會多好多？係咪？咁呢個係好正常㗎。一個小型嘅教會，佢可能真係唔需要太多人一齊嚟去侍奉，因為佢嘅事工比較少。但當我哋講緊我哋要發展教會嘅時候，好自然教會就出現咗好多唔同嘅事工，亦都出現咗唔同嘅侍奉崗位，就需要更多人一起嚟承擔。所以侍奉喺教會嘅裏邊，絕對係一個重要嘅話題。而承擔呢啲唔同嘅崗位，就係講緊我哋點樣具體地參與喺教會嘅侍奉當中。我相信咧，你喺教會咁一段日子嘅時候咧，你一定會有呢個過程、呢個經歷啊。就係你返教會耐咗，甚至你咧洗咗禮加入咗教會嘅時候，你心裏邊啊，慢慢你會出現一種嘅羨慕。哎呀，唔知邊一日幾時我可以咧，好似呢一個肢體咁樣上台一齊咧領主領崇拜，或者咧領敬拜，或者咧我去負責幫手彈下琴。初可能好震嘅咁，但係慢慢彈下咧比較淡定啦咁。唔知我幾時有一日咧可以成為一個組長帶領小組，或者咧唔知我可唔可以好似嗰一位執事咁，我哋去探訪去關心一啲弟兄姊妹，心裏渴慕侍奉。我唔知你有冇經歷過呢個過程？一個成長緊嘅基督徒，佢會慢慢延點起一種侍奉嘅火。好想去參與，因為呢個家有我份。但係呢個火啊，點樣至唔會係3分鐘熱度呢？曾幾何時，好多人嚟到呢個教會嘅裏邊都好熱心，你去參與同埋侍奉，但係可能只係一鼓作氣做一輪，跟住唔見咗。亦都可能因為經歷咗一啲嘅艱難。出現咗一啲嘅碰撞，同弟兄姊妹之間有啲嘅爭拗，或者咧意見唔同，又或者自己嘅問題、生活嘅壓力咯、經濟嘅問題咯，自己嘅生命軟弱犯罪，唔想再返嚟教會，或者侍奉到太勞累，裏邊消耗太乾渴，冇力去侍奉，因此慢慢嗰3分鐘熱度就燒完咗。點樣能夠讓我哋嘅侍奉嘅生命能夠扎根，
能夠長久。保羅喺羅馬書提到，我以神嘅慈悲勸你們，將身體獻上，當作活祭。獻上當作活祭，好明顯啊！祭係被燒嘅，但係呢個係活祭。死嘅祭燒燒下就變咗一堆炭，甚至一堆灰。但係活祭咧，越燒就好似加旺咗，加咗啲柴落去咁樣，越燒越興，越燒越澎湃。是聖潔的，是神所喜悅的。你們如此侍奉，乃是理所當然。呢句聖經我哋一啲都唔陌生，係咪啊？但係呢個係知識，係我哋頭腦嘅認知。而更加實際嘅就喺我哋信仰生命嘅裏邊，常常就充滿住對呢一種認知同埋實際生命當中嗰個嘅掙扎。所以我哋要常常去檢視我哋嘅生命。今日我哋嘅侍奉嘅心志又如何呢？我哋會唔會曾幾何時非常嘅熱心，有一段時間又非常嘅冷淡，一段時間可能又再翻轉頭，哎呀，我都係要重新再嚟。然後我哋努力咗一輪，跟住又再沉落去。我哋就常常喺呢一種嘅起起伏伏嘅侍奉嘅生命嘅裏邊。究竟點樣能夠去持續我哋呢個嘅侍奉嘅心，直到見我哋嘅主？所以今日咧，我選擇咗從呢段經文嘅裏邊咧，同大家嚟去藉着彼得呢個嘅生命作一點嘅思想。彼得我哋一啲都唔陌生，耶穌基督嘅12嘅門徒之一，甚至有人咧稱佢為係一個大嘅弟子啊。如果我哋回顧翻耶穌基督呼召彼得作門徒嘅時候，經文就提出咗一句，冇登出嚟嘅，喺馬太福音呢個係呼召嘅經文。耶穌呼召彼得嘅時候，就係講耶穌對他們說：來跟從我，我要叫你們得人如得魚一樣。留意來跟從我呢4個字。耶穌基督呼召門徒嘅時候講：來跟從我。嚟到耶穌基督復活之後，耶穌基督對門徒，特別對彼得問完你愛我嗎？你愛我嗎？之後19節耶穌話：說了這話，就對他說：你跟從我吧。起初耶穌基督呼召門徒嘅時候，呼召彼得，呼召其他嘅門徒嘅時候，就係講：來跟從我。今時今日，頭先我哋讀嘅呢段經文，唔知你知唔知道當時佢哋係一個咩嘅處境？當時係耶穌基督已經釘咗十字架，復活咗。其實復活咗㗎，但係未升天。而且係門徒對耶穌基督嘅復活，仲未係好完全嘅去明白同深信嘅時候。當時如果你留意我哋頭先讀嘅係約翰福音21章嘅經文裏邊咧，第2節裏邊就提到啦。當時一啲嘅門徒就選擇我哋去打魚去吧，佢哋選擇咗行自己嘅路啊！而且當時唔係淨係得彼得一個嘅喎，如果冇數錯嘅話咧，應該有7個嘅門徒，佢哋一齊我也跟住去啦。喺呢一班嘅門徒嘅心嘅裏邊，佢知道佢哋自己似乎揀咗一條離開咗去跟從主嘅路，佢哋行咗一條自己嘅路，佢哋去打魚。但聖經記載佢哋整夜沒有打着什麼。耶穌就喺呢個嘅時候嚟到見呢一班嘅門徒。耶穌嚟到見呢一班準備唔再跟從主，唔知道點行呢一段跟從主嘅路，又或者喺門徒心目中覺得自己好失敗，
耶穌嚟到見呢一班佢哋自己認為自己好失敗嘅一班門徒。呢一班人選擇我走自己嘅路，我點樣繼續去侍奉呢？有好多時候喺侍奉嘅路上或者信仰嘅路上，我哋會行下唔知點樣。但係耶穌嚟到見呢啲門徒嘅時候，佢唔係你去責備佢哋，因為佢哋明知呢一班門徒見到主嘅時候，心裏邊好多嘢諗。當你被捉拿嘅時候，我走咗。你話來跟從我咩？你被捉拿嘅時候，我冇跟到，我走咗。你要行上十字架嗎？我走咗。在你已經被埋葬同復活之前，我都唔知我要去邊，我可以去邊。我即使還係好惦念我嘅主，我都係去嗰個墳墓嗰度望下啫。我唔知條路應該點行。昔日呼召嘅時候，主耶穌講嘅來跟從我，喺佢實際嘅經歷嘅裏邊，跟下唔知點跟下冇力去跟。好多時我哋做一個基督徒，喺我哋信仰嘅路上、侍奉嘅路上，有時候都係咁。更加留意嘅就係，唔係淨係講你隻腳有冇去跟從耶穌。事實上有啲嘅基督徒，佢隻腳仲係行緊返嚟教會，但係佢嘅心已經冇再跟從耶穌。如果我哋只係得一個軀殼返到嚟教會嘅裏邊，即使我哋真係做緊好多侍奉嘅工作，但係仍然係一個軀殼啫。軀殼做緊嘅嘢，呢啲只係叫做忙碌，唔係真正嘅侍奉。主耶穌講：你要跟從我，你要從心底嘅裏邊真真實實地跟從我。主所需要或者主所要求嘅係你嘅心真實地跟從我，唔係淨係用隻腳行嚟十字架嘅面前，行嚟個墳墓嗰度望下，或者係行入教會嗰度睇下，唔係淨係隻腳，係個心，你真係要跟從我。約翰福音裏邊講到，若有人服侍我，就當跟從我。如果你唔係一個真正跟從主嘅人，你嘅服侍、你嘅侍奉就變成一個軀殼嘅忙碌。我在哪裏，服侍我嘅人也要在哪裏。若有人服侍我，我父必尊重他。服侍，真正嘅服侍喺神嘅眼中係一個完全嘅跟從，而呢個跟從係講緊你同神嘅關係、密切關係嘅當中嘅回應。如果你只係對一個工作嘅回應，嗰個就係工作，未必有關係，更加未必有心。耶穌要嘅係一種完完全全嘅委身。聖經裏邊用到服侍我嘅人咧，英文裏邊咧係一個 servant， 係一個僕人啊，完完全全賣命委身嘅僕人。一個侍奉者就係一個僕人，唔係一個忙碌嘅工作者。我哋返工嘅時候已經係一個好忙碌嘅工作者，但係理論上你唔應該係賣命嘅，為佢而死，為間公司死，你應該唔會，亦都唔應該係咁樣。但係侍奉就唔同，係真係明白神嘅心意，要撲心撲命啊，或者我直接啲咁講啊，撲心撲命賣命咁樣嚟去侍奉我哋嘅神。神要嘅來跟從我。如果你唔係一個真正從心底裏邊跟從主嘅人，你表面嘅侍奉同服侍好快就玩完，好快就冇力量，好快就會覺得我做咩要做？就好似
最初講嘅例子一樣，兩個小朋友都會覺得關我咩事？點解我要做？唔甘心。第二方面亦都係我哋好熟悉嘅經文嚟㗎。15至17節，我哋重複又重複嘅去睇到耶穌基督3次問咗使徒彼得：你愛我比這些更深麼？你愛我嗎？儘管我哋唔好去考究呢個愛究竟係咩層次嘅愛，愛就係愛啦。你可以想像一下，一個跟下冇再跟從主，翻咗去打魚嘅門徒。如果嗰個係你，當你已經離棄咗呢條跟從主嘅路，翻咗去打魚，突然間你擰轉背，發現耶穌喺你後邊，你要第一時間諗咩？我哋第一時間諗嘅就係心裏邊啊！哎呀，我咁衰，我點樣背叛耶穌？佢上十字架嘅時候，我走咗去。你係唔係第一時間會諗起自己好多唔得罪佢，或者係好似對唔住佢嘅嘢？係咪好正常啊？呢個反應係咪？第一時間你諗到自己好多對佢嘅虧欠，你心裏邊會點樣諗？死啦！係咪嚟鬧我咧？係咪嚟罰我咧？第一時間就好似小朋友做錯嘢咁啫嘛。第一時間會點㗎？病埋。唔好講小朋友啦，動物都會啊。貓貓狗狗做錯嘢啊，你望一望佢，你未講嘢之前啊，你知佢，你有冇睇過佢啲眼神咯？知道自己做錯嘢嗰啲眼神好唔同嘅，虧欠。因為使徒彼得好明白自己生命嘅裏邊，佢有啲乜嘢呢？如果你認識呢位使徒彼得嘅時候，喺佢嘅生命嘅裏邊，佢有啲乜嘢？唔好嘅嘢多定好嘅嘢多？唔係啊，好好。佢話我除咗你仲跟隨邊個咁？一次半次嘅啫，更多嘅係咩呢？更多嘅係小信，信心不足。你記得佢要跟耶穌，我要行在水面上，你行得我又行咁啊，行兩行跟住點啊？哎呀，主啊救我！我即刻跌落去，睇見啲大風浪嘅時候，好驚。心裏邊其實佢係小信㗎，佢眼光非常嘅短淺啊！主啊，你唔可以上十字架嘅，哇！仲有榮耀擺喺你嘅前面，你唔可以咁樣嘅你唔可以受呢啲嘅苦難。又或者佢嘅裏邊好自信爆棚。眾人都會都會軟弱跌倒，唯獨我唔會。想起自己喺主嘅面前，喺人嘅面前嘅誇口，想起嘅都係自己嘅唔係幾好嘅地方，虧欠、衝動。耶穌基督被捉拿嘅時候，第一個拿刀出嚟嘅就係彼得，削掉想殺嗰個捉拿耶穌嘅人。但係耶穌被捉拿之後，第一個唔承認主嘅，亦都係彼得。我唔識佢㗎，嗰啲侍女喺後院嗰度見到佢，咦？你咪同嗰個人同一夥嘅？唔係，我唔識佢㗎，仲要講咗3次哦，記得嘛？3次不認主。如果你作為彼得，當你見到主嘅時候，係咪好自然第一時間就諗起晒自己啲衰嘢、自己啲失敗、自己啲虧欠，好正常㗎。然後跟住你就想像啦，梗係嚟鬧我咯。但係我哋睇見15至17節頭先讀嘅經文，你睇到嘅係耶穌一而再、再而三嘅，只係問你愛我嗎？你愛我比這些更深嗎？耶穌冇一句嘅質問，做咩你走咗去？點解我上十字架，我俾人捉嘅時候你匿埋？你唔係好勇嘅咩？你刀你都攞埋出嚟啦，你做咩唔繼續幫我？耶穌冇任何嘅質問、指責，甚至嘲笑。你唔係話眾人都唔跌倒嘅時候，我都唔會跌倒嘅咩？點解你3次不認我？如果係我哋一定好血氣地第一時間你去質問嗰啲反骨嗰啲我哋人係咁樣，但耶穌冇。耶穌冇去追究
彼得，你點解軟弱？點解你跌倒？冇。耶穌只係問你仲愛我嗎？你仍然愛我嗎？因為只有愛能遮掩一切嘅過錯。意思即係話，只要有愛，只係有愛呢樣嘢，能夠幫助人從一切嘅軟弱同罪過當中重新再嚟。如果你裏邊連一點點對主嘅愛都已經冇埋，你冇辦法重新建立起你嘅信仰，仲講乜嘢侍奉呢？所以耶穌冇去追究點解你軟弱失敗。耶穌只係問你仲愛我嗎？因為只要你仲有一點點嘅愛，你仍然會有動力重新再嚟。愛能夠讓我哋甘心情願嘅繼續嘅去受苦、付代價，或者唔去計較很多唔係咁公平嘅事情。愛讓我哋能夠有力量繼續嘅去行呢條信仰嘅路，讓我哋嘅生命嘅裏邊滿有平安。因此喺耶穌嘅對話嘅當中，頭先我哋只係讀咗5節經文啫，3節經文裏邊都係問你愛我，你愛我比這些更深嗎？你愛我嗎？弟兄姊妹，今日你坐喺呢一度，你禮拜日嚟到去敬拜、去侍奉、去參與敬拜，但係你個心愛主嗎？主冇去問你平時忙乜嘢，點解你唔日日靈修？點解你唔奉獻？點解你咁冇信心？主冇問呢一啲，主係問你愛我嗎？你唔知有冇發覺咧？如果你讀福音書啊，門徒跟隨彼得嘅日子，唔單止淨係彼得，唔係門徒跟隨耶穌嘅日子，唔單止淨係彼得，係咁多嘅門徒啊！喺個過程嘅裏邊，佢哋係咪一開始就好有信心去跟從主？佢哋係咪一開始就真係喺度好熱心咁侍奉主？你讀嘅時候，你唔知有冇留意下呢啲門徒被揀選呢啲嘅門徒，佢哋嘅生命嘅情況？事實上咧，喺佢哋跟從耶穌嗰3年嘅裏邊咧，佢哋喺度學習。喺呢個過程嘅裏邊，嚴格嚟講唔係侍奉，佢更多嘅係去認識呢一位佢要跟從嘅主。究竟佢係一個點嘅主？係咪啊？有啲事情有或者有啲嘅神蹟出現嘅時候，佢哋都會好驚訝，呢個邊個嚟嘅？點解佢可以做啲咁嘅嘢？你點解佢講嘅嘢咁有能力？呢個正正代表住佢哋嘅生命嘅裏邊，其實佢哋對呢位嘅主仍然係喺度認識嘅過程當中，而愛主亦都係一個過程。喺個你對主有更深嘅認識之後，你先能夠去發出嘅一個回應。你唔會貿然去愛一個你唔識嘅人，係咪？三唔識七，點樣愛？你愛一個人嘅過程當中，你都要先去認識佢係一個點樣嘅人。你去學習去愛，學習佢同佢一齊跟隨主嘅門徒都一樣。佢哋其實喺呢3年幾嘅時間嘅裏邊，係透過耶穌所做嘅、所教導嘅，一路嘅去認識呢位嘅主。佢哋嚴格嚟講，嗰3年幾嘅裏邊係跟從同埋學習，唔算係真正嘅侍奉。佢要學習點樣去做一個跟從主嘅人，亦都透過呢個跟從，佢更加認識嘅係乜嘢啊？自己嘅軟弱，自己好多嘅不足夠，認識自己，認識主，然後先係能夠去學習跟從主同愛主。彼得呢個時候，可能佢心裏邊係充滿住好多嘅自責，唔敢再去誇口。之前講眾人都跌倒，我都唔會唔認你啊！
今日你見到呢句對話，當耶穌問佢你愛我媽嘅時候，你有冇見到佢喺度誇口啊？梗係愛啦，唔敢啦。點解啊？佢認識到自己原來唔係咁剛強嘅人，因為佢有好多嘅軟弱。主耶穌嘅對話問三問，係要幫助彼得重建佢跟隨主嘅心，幫助佢真真正正學習謙卑咁去愛主，而唔係得把口。得把口邊個唔識講？係咪講啫嘛？真正做到嘅先至係真真實實佢嘅生命。處理好佢生命嘅問題，耶穌嘅回應係咩呢？將託付、將重任交託俾佢。所以你睇到，當耶穌問佢你愛我嗎？然後彼得其實佢都冇直接咁話我愛你，我梗係愛你。唔係啊，你知道我愛你㗎。你唔知有冇留意呢啲嘅對話嗰個用語嘅層次係有啲唔同嘅。佢唔再係講到咁誇口或者係咧咁自大，我梗愛你啦，我點會唔愛你？唔係，主啊，你知道我愛你。如果裏邊仲有後邊嘅括弧隱藏嘅説話就係：主啊，你知道我愛你愛得幾軟弱。主啊，你知道我愛你愛得幾飄忽，即係套用喺我哋嘅生命裏。主啊，你知道我哋愛你，有時真係愛得好乏力。不過彼得嘅回答喺前面嗰4隻字度：主啊，你知我愛你。侍奉嘅生命，唔好淨係講做乜嘢，做。首先處理好咗你自己嘅生命嘅問題嘅時候，我哋先至談得上去承擔起侍奉。點解啊？因為如果你唔係先有一個愛主嘅心，你唔會甘心樂意去付出更多，你去愛別人嘅生命。因為當我哋講教會要越嚟越壯大、要發展嘅時候，或者好似上星期前幾日你哋做咗一啲嘅福音嘅預工，有一啲嘅新朋友嚟到教會，有初信嘅人嚟到教會嘅時候，係咪需要你去更加幫助佢哋點樣去認識主嘅愛、認識福音？信咗主嘅人，你要幫助佢成長，呢啲係生命嘅承擔。如果你自己嘅生命都係牙牙烏嘅，都係一個空殼嘅，點能夠可以去承擔起生命呢？而且當你繼續咁去死撐嘅時候，當你遇到風浪嘅時候，你就好快冧嘅啦。耶穌講：你愛我麼？彼得話：你知道我愛你。你有冇聽過小朋友同媽媽講 I love you？ 有冇啊？掉返轉，媽媽答乜嘢啊？ I love you too。 佢唔會話，但係耶穌咧，你知道我愛你。佢冇話我都愛你。耶穌唔係講我都愛你。耶穌唔係用 thank you 或者係我都愛你，你去做回答。耶穌講：如果你知道我愛你，你就去餵養我嘅羊。小羊同羊，小羊係代表嗰啲生命幼嫩嘅信主嘅人，羊就係嗰啲成熟嘅基督徒。如果嚟到教會嘅裏邊，我哋話我哋愛主嘅時候，請我哋用我哋嘅生命去餵養其他嘅生命。彼得用呢句嘅説話，佢唔係單單耶穌用呢句説話去回應彼得講嘅，你知道我愛你。佢就將使命、將責任託付喺彼得嘅身上，
佢就去鼓勵彼得，咁你去餵養我嘅羊，你去牧養我嘅羊。你既然知道你愛我，或者話你願意繼續嘅愛我，咁你就用你嘅生命去愛嗰啲屬我嘅羊，你去照管佢哋嘅生命。當時耶穌基督同彼得嘅對話嘅時間未有任何嘅教會嘅，所以唔好講到咩嘢侍奉崗位。耶穌所交託彼得嘅唔係任何嘅侍奉崗位，你同我做乜嘢做乜嘢做乜嘢啦，乜嘢都冇。嗰陣時係咩都未有嘅時候，耶穌講嘅係乜嘢啊？你餵養我嘅羊。教會嘅形體仲未出現，教會嘅規模仲未有人知道，但係有冇侍奉啊？可以侍奉嗎？可以。耶穌只係講，你就用你嘅生命去餵養屬我嘅人。侍奉就係咁簡單同直接，用你嘅生命去影響其他嘅人。往後我哋睇到《使徒行傳》嘅時候，教會係慢慢被建立起嚟，但係其實使徒彼得佢喺度傳福音同埋建立教會嘅初期嘅時候咧，其實教會仲未正式一個好有規模嘅形態存在，但係你卻睇到彼得正用佢自己嘅信心、知識、生命去傳福音、去愛人、去建立教會。咁所以當我哋再一次同彼得嘅生命嘅裏邊佢嘅經歷你去學習嘅時候，究竟乜嘢係侍奉？喺耶穌同彼得嘅對話嘅裏邊，佢唔係去追究指責彼得過往嘅失敗，佢只係重視在乎往後嘅日子。你用你嘅生命，如果你話你愛我，你就用你嘅生命去愛屬我嘅人，呢個就係侍奉。咁唔好以為呢個只係單單交俾彼得嘅一個託付，同樣係俾我哋每一個，我哋話我哋愛主嘅人，同樣係俾我哋每一個蒙恩得救嘅人嘅一個託付。神唔單止，唔好以為神咧只係會呼召嗰啲咧靈性非常高超。哇！我初返教會嘅時候，見到呢個執事，哇，咩都有佢份㗎，好勁啊佢！我要羨慕好似佢咁，先至可以侍奉。唔係啊，彼得都唔係咁。彼得呢個時候係最軟弱嘅時候嚟嘅。神再一次去呼喚佢，你起嚟用你嘅生命繼續侍奉我，來跟從我。你愛我嗎？你就愛屬我嘅羊。神唔係淨係要去呼喚靈性高嘅人先至能夠去侍奉佢。但係我靈性低，我點去侍奉佢啊？咁你就要檢視自己嘅生命啦。再一次檢視自己嘅生命。無論我哋嘅生命有幾失敗，你同彼得去對照一下，佢嘅生命都一樣係失敗，但係佢勇敢嘅去回應耶穌嘅詢問，佢嘅回應係我愛你，你知道我愛你。我哋雖然有軟弱有失敗嘅時候，但係我哋知道侍奉主係一生嘅召命。自從我哋蒙恩得救以後開始，我哋嘅生命係應該愛嚟侍奉主，但係喺個過程嘅裏邊，我哋又睇到自己有好多嘅軟弱同失敗嘅時候，我哋就要求主去幫助我哋。我哋唔係用呢啲成為咗理由你去推卻神呢一個嘅呼召，我哋反而應該係檢視自己嘅生命，從邊度跌倒就喺邊度起嚟。求主幫助我哋恢復對主起初嘅愛，恢復我哋堅定跟從佢嘅心志。再一次嘅提羅馬書12章1節，我哋常常話我係愛主，我哋願意跟從主，但係聖經就話俾我哋聽，我哋當將身體獻上，當作活祭，呢個係聖潔，係神所喜悅嘅。
你們如此侍奉，乃是理所當然。唯有你咁樣願意去侍奉，幾多嘅風吹雨打都能夠跨過。求主幫助我哋一齊祈禱。親愛主，求你憐憫，求你憐憫我哋呢一啲軟弱嘅人。我哋亦都常常好似彼得一樣，我哋有軟弱跌倒嘅時候，即使我哋雙腳唔離開教會，但係可能我哋嘅心早已離開你。主啊，求你寬恕，求你憐憫，求你光照，讓我哋重新再燃點昔日我哋信靠你、跟從你嗰一份嘅愛火。主啊，唯有呢份嘅火，先能夠燃燒我哋嘅生命，使我哋有動力，有嗰份嘅熾熱，去繼續嘅去侍奉你，使我哋喺侍奉你嘅路上，我哋認識你更深，我哋嘅生命亦都更加嘅成長。求主憐憫，再一次興起我哋嘅生命，成為愛你愛人嘅一個基督徒。求你垂聽我哋嘅禱告，奉耶穌基督嘅名，阿門。